家下我哋今日嚟拍呢個叫，好神奇喎！開門先，呢個叫999夜森林裏嘅監獄。總之我第一次玩咯，跳啊跳啊跳啊，好似好好跳。要單手，呢度有單手。呢個鹿都跑得幾快啊！開咗，佢仲得。哇咁啊！睇下佢喺邊。Oh my god！喺我嘅下面。跳入去，再落。哇！呱，係幾好玩嘅其實。跳啊！跳！好彩我識，但係嗰度係空嘅。而家人哋得嘅，但我唔得嘅，係。埋咗得，加油，到咯！原來係貓頭鷹，佢兜嘅圈。哎呀，佢做到，但我唔知係咪先。我估唔使，只行過，佢兜一個圈就得。跳到咯，而家要大力上緊去，上去快啲！一上到跳一下，我就跳錯位啊！啱啱。跑得好快啊！而家，下面都係紅色嘅榕藍啊，好難，但係其實好簡單對我嚟講。其他人嚟講嘅話都可以嘅，跳到得一個人就係我。遠距離我帶你哋去，一次成功，一定一次成功。我同你哋講。我跳錯地方先，我成功咗啦！你哋計唔計啊？唔計嘅話就訂閱啦，計嘅話就俾個 like 啦。
估你哋都會俾唔嚟。唔係，我都覺得唔抵。攞樓梯，哦，搬唔到出。搬到，終於搬到。跑到上嚟，爬咗上嚟啦。呢個咩嘅？佢而家上咗去啦，跟住就而家要去山呢啲咯，我估下。因為其實巴士我有玩過，我確定我有玩過。對面仲有一個，行過去先。落得山下路，應該要去一個地方，但係上去行過去就得㗎。呢度我啱啱咪關咗，所以咪冇出氣咯。再跳，哦，係咪？哦，嗰個。過咗嚟咯，厲唔厲害？佢上咗嚟啦，終於要打呢個怪物，又係算中 boss，但係就過去嗰邊先。呢邊都得，其實因為我都要攞槍。打爆咗佢，依家去呢個出口就得㗎。過到咯！哇！好刺激啊！其實依家上呢個樓梯先。唔好掂到嗰啲紅色嘢就得㗎啦。揸少少就掂，啱啱。到咯。哦，要搭橋，攞一個就得啦，一個攞啫嘛。就係咁攞擺，哦，攞 ，oh no，上去再攞多個字，攞咗。哎呀，再攞個先。
其實我最唔擅長就係呢樣。我好唔擅長呢個，同埋好難真。最後一個希望可以達到。終於達到。嚇死我！爭啲跌落去，以為自己。睇下 boss 係邊個？哦，巴士。上車，開車咯！哇，好快就到。其實好玩少少。上去，再跳，跳唔到唔緊要，再嚟多次，應該就可以跳到嘅。對我嚟講，話，跳到，跳，我直接去呢個跳到上去咩？跳唔到就應該可以上下呢個頭皮，直接行樓梯。係我跳過去，跳過去就上咗樓梯。其實對我嚟講，少少嘢咯。OK， 就贏啦！OK， 搭飛機去邊呢？我唔知喎。可以變呢啲啊！可以變呢啲 ，OK。咁我哋就拜拜啦。